Hello，Cherry 帶大家睇尖沙咀飲食王惠鋪，呢個就係口福街，咁佢鄰近加拿芬道好旺。呢個係對面有加拿芬廣場啦，對面有龍豐啊、銀行啊、The One 嗰啲，咁人流係非常之旺嘅，租金價當然高啦。咁就會介紹隔離呢間口福街啦，好鄰近，就譬如人氣烘焙店 Hashtag B 都開喺度，呢個 corner 位係成15-16萬租金㗎，係啦，因為佢都夾住喺加拿芬道，所以就超人氣。再入啲咧，越入邊咧就會個租金越平嘅。咁譬如話靠出啲近加拿芬道就會有啲茶飲店啊，譬如話小黑糖啊或者檸檬 tea 嗰啲咧，就外賣店咧就會聚集入邊啲就會有冰室大位啊咁樣咯，有粉麵店啊、拉麵店都出租緊嘅。咁有意咧就可以聯絡我啦，Cherry 92889770，thank you。